其實嗱，頭先我都去對照咗好多次啦。係。其實人都係咁樣啦。嗯。係啦，咁佢真係要死，我都冇辦法㗎。但係佢仲有一線生機嘅話咧，一定係幫到咯。千祈唔好話諗住嗱，而家最近咧我就有講過嘅，民法我哋屬於民間法教咧，係一個即成嘅法門咧，係方便法門，係方便呢個人間應用咧，係救急扶難嘅，就唔同咧話修行修練嗰種即係唔係話唔使修心，但係即係唔係話主要係要點修嘅。即係如果真係要修嗰啲咧，應該係去啲道教啊、佛教啊嗰啲咁嘅經論去點樣修心養性嘅。我哋呢個咧就係比較行動早啲嘅法門咯。所以咧我哋係即成係即刻用啊！我要即刻用，要即刻救急，係啦咁樣嘅，係啦。咁所以變咗嚟講咧，就唔拘泥一啲嘅。科儀啊，或者規矩啊，或者一定要慢慢齋戒幾多日啊，或者係啦，要食幾多日齋啊，同埋要沖幾多日涼啊，嗰啲咁嘅齋戒嗰啲嘢咧，你如果要 skip 咗佢，如果唔係咧，嗰個急難咧，要等749日咧淨身咧，我諗嗰個人已經死 Q 咗啦咁樣，所以變咗嚟講咧，我哋祖師爺咧，即係創立一個咁嘅法門咧，係幫助到。即係有需要急難嘅朋友㗎，係啊。點解咁中意同潘師傅做節目咧？好似上一集咁啦，好似掌邪咁喎。今日上一集頹到巴得之了，同潘師傅做下節目之後，即刻醒晒成個人，有驅邪嘅作用啊。係啊，有啲人即係擺我嗰個油畫咁企喺度，或者手執埋把劍，唔使用劍嘅。第時可能師傅都係啊，即係到你百年歸老，可能修仙咧，可能。擺你係你啲徒弟擺你喺女祖隔離一齊。係啊，我已經或者係已經了卻咗人世間嘅所有嘅一切，就已經係真係收心啦。就可以收仙啦，係啦，就唔得閒急難救你嘅，唔該，淨係齋裝下香好啦。未必嘅，可能一揼師傅到啊。師傅又唔得閒，因為仲喺度搏緊鏡。師傅啊，我咧上次咧咪參加咗你嗰個還陰祭。我覺得咧還完陰祭之後咧，人都靚咗。嗱，我想講咧，我係呢幾集因為有少唔舒服啦、攰啦，同埋即係好多藉口啦。總之就有藉口啦，就冇化妝上嚟啊！但係我想講咧，你睇下啲皮膚好好多，唔化妝上鏡都立體喎，好犀利喎！真係呢個係我覺得係好大感受喎，真係。即係定係立體個人嚟㗎嘛？係啊，唔係因為咧，如果你唔化妝咧，你會拉平咗㗎嘛，即係啲眼耳口鼻係扁啲嘅，所以點解啲人話上鏡肥實磅就係咁解，因為佢拉平咗變成一個平面。咁但係咧，我想講咧，呢排咧，我睇翻啲直播，都 OK 啦，唔係太衰啫個樣，都仲可以即係勉強可以接到受上到鏡，我覺得哇真係好犀利喎！嗱咁樣嘅，即係如果嗰個人有啲，我睇到一啲嘅小道消息咧，有好多人嘅講嘅還陰債嘅不同。係。咁有啲人就話，唔好諗住還咗陰債咧就一定好還。咁當然啦，係啦。咁佢話有啲人就會講啦。還陰債咧，只係你還陰債啫，仲有好多怨親債主啊！咁我遲啲都會做嘅怨親債主嗰啲嘢，遲啲會舉辦，你哋留意下我嘅通知啦，係咪？即係我會公佈啦。咁啊好啦，咁你話冤親債主都猛㗎，都難搞過還陰債，還陰債還一次啊嘛。咁啊話咁如果你個八字啦，有啲人就講啦，你個八字條命行個運而家唔好，你還完陰債就好㗎啦咩？嗱就咁樣啱嘅。還陰債咧係喺你嗰個八字嗰度冇關嘅，只不過你八字行緊衰運，咁當然好多嘢棘啦，係嘛？咁但係還陰債咧點都托高少少嘅，因為如果你好衰運嘅時候，再陰債未還，係咪仲差先？係啦，咁如果啦本身個人啊都唔好話好運啦，唔好話行好運，平平啦，係啦，普通人啦，好冇平常啦。咁但係你還咗陰債之後咧，就會好好多㗎啦，你睇。係啊，我想講咧，頭先有觀眾話咧，Carrie 話今集好樣過上一集。我由今集開始，以後都唔化妝，等你哋睇下我樣嘅變化。
你睇下我話俾你聽，你睇下師傅，我啲斑都淡咗啊！你可以開個美容 course 咯，請神去斑得唔得咧？係啊，師公得唔得㗎？師公一陣拍我喎，揾把線玩啲咁嘅嘢。有可能我走去打斑諗住，你跟我講。真喎，真係你睇下，嗱俾啲觀眾睇下，啲皮膚又好咗，係啦，然之後又白淨咗，點都有啲幫助嘅，因為佢氣色氣場嗰啲唔同咗，就會覺得靚咗咯。係啊，係啦，其實咁嘅啫。哎呀，有隻數啊！我都話積多啲陰德，做多啲功德啊！即係嗱，有啲師傅咧做完之後咧係冇乜用嘅，因為我係用家啊嘛，即係我有試過。即係未識潘師傅之前，又試過啲唔同嘅師傅啦。有啲係純粹真係純粹啦。純粹係我哋又講喺另一個環節啦。經歷下。最近咧，我有好多客人咧，成日同我投訴咧，話揾咗邊啲師傅嘅 case，即係佢有個 case。揾個乜師傅乜師傅咧唔得，咁佢將個過程講俾我聽，又話乜師傅點樣操守，又唔係好理佢一陣咁，咁你咧就係俾唔足佢嘅要求啦，嗰啲嘅誠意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唔夠力，係啦，唔夠誠心誠意啦，係咪？咁佢咪睇你唔上眼咯，咪成日唔應你咯。呢個都了解嘅、理解嘅。咁個個人嗰把尺唔同啊嘛。佢嗰個袋嗰把尺又唔同啊嘛。係咪？冇錯。係啦，咁樣係啦，咁你冇得怪佢嘅。咁佢唔係好騷你，咁咪揾第二個咯。最主要咧，嗰啲人咧好中意咧，係揾一啲咧好有名啦，所謂好有名、城中有名，我哋嗰啲梗係冇名啦，城中有名啊嘛！電視上過電視嗰啲，我哋勾勾地啦，我都上過下，但係我唔係成日上嗰啲，成日上嗰啲勁啲嗰啲啦。同埋賣廣告㗎嘛，賣廣告勁啲啦，或者有埋經理人㗎嗰啲人。係啊，嗰啲我冇㗎嘛。你需唔需要啊？係啦，使唔使幫手啊，師傅？我冇。我抽翻少少。經過你，唔經過唔使理嗰啲，我冇經理人㗎嘛，我好難撈㗎。係冇錯冇錯。係啊。實打實。好麻煩嘅，又話有秘書啦，好多嘢咧，全部都咁我冇呢啲配套，同埋冇呢啲智囊咧，設計啦，或者會開啲演講會啦，或者有好多嘢㗎。係。我冇呢啲㗎嘛，咁變咗講佢哋嗰啲自然變咗喺人哋嘅心目中，喺啲客人嘅心目中，人有需要人嘅心目中，覺得呢啲可靠啲啦。同埋好多人唔識同埋唔知喺咩渠道度揾咧，咁變相啊覺得佢上過電視就應該穩陣啦。應該穩陣啦，咁樣咁啊，就係咧次次咧個 feedback 翻嚟咧就去到我度啦噃，就話要我幫咯喎，就話我之前揾過邊個乜。但已經使晒啦，嗰個時候你嘅錢已經用晒啦喎。咁啊又咁咯喎，又話已經失去信心咯。屋企人咧又話已經佢而家好似咧慘過偷情咁樣咧揾我咯喎，因為咧就驚屋企人知咯喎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屋企人咧已經叫佢揾咗太多呢啲咁嘅名牌咧，就發覺咧你仲要揾一條唔係名牌嘅嘢咧，咁咧就更加唔可以信啦。咁啊屋企人會鬧㗎，係啦已經咁變咗嚟講咧，就要鬼鬼祟祟去揾我喎。又我好難做啊，咁我點做咧？又唔去得屋企做，咁你屋企人有事或者屋企嗰真係有殺嘅，真係要去嗰度搞，你屋企人全部反感晒㗎啦，咁咯。所以高手在民間。咁啊，所以變咗你投訴冇用㗎，即係你成日同我投訴埋呢啲人，咁講真一句，佢哋出名就佢哋嘅事，佢哋揾到食佢哋嘅事，佢哋有個客問我，點解你阿潘師傅，你唔可以學佢哋咁有錢嘅咩？點解佢哋有錢過你咁多嘅？喂，點解？頭先我講咗啦，咁人哋有包裝，有後台，有 marketing， 或者有金主支持，或者有智囊團隊，好多嘢㗎嘛，我冇啊嘛。唔係最重要係咩咧？其實咧最重要咧，有時佢哋咧。可能實力不足啦，咁但係演技足夠啊嘛。係咯。咁佢哋識得 sell 嘅時候，或者可能講一啲模棱兩可嘅嘢，咁個客聽得舒服，咪易中伏咯。但係潘師傅係實打實㗎嘛，即係喂你係咁樣就係咁樣，唔會因為你係咁樣，但係你個玻璃心嘅，我就住你嚟講。係啊，我做媽佢啊，個客都周時。咁所以有分別咯。咁但係睇下你想真係實打實咁樣好，定係想
求開心咯。係啊，有啲人啲人淨係聽好嘢啊嘛，衰説話唔聽啊，譬如我媽佢嗰啲唔聽啊咁咯。喂，呢個師傅咪路嘅咁樣。有時徒弟都係啦，啲徒弟都走㗎，又要睇多兩睇第二個節目就要走㗎啦。所以就係話你要究竟係有實力嘅，還是係要情緒價值嘅，咁自己揀咯。個個都話好感恩㗎，我幫佢哋嗰時，又話個徒弟又好，客都好啦，都話好感恩啊。但係其實佢講咗喎，咁樣去還神咯。轉頭走㗎啦。還神佢走咗唔係還你，佢真係攝服喺個神之下咧，佢就係我冇爭個神嘢，我買咗燒豬啦嘛。嚇！個神喺度食嘅咩？係嘛？所以就係心存感恩之心，上天都會保佑嘅。但係佢唔理嗰個師傅啊嘛，佢淨係感恩個神啫嘛。好在師傅你都係桃李滿門嘅，你啲徒弟都係乖嘅。你睇下幾多徒弟支持你，睇得開心，睇得放心。算乖啦，但係今日唔知咩事。係咪因為我睇嘢對唔住啊？我成日講啊，係我成日同佢哋講嘅，佢哋好似精通照日月啊、關二哥道咁啊，個咁啊，全部都關二哥同身咁啊，即係全部講義氣義字啊。其實呢個義咋，呢個啊，係啦，咁就但係我成日都話言之過早啦，你哋唔使同我點樣發假誓俾教功㗎啦，不如你哋十一奉獻啦。不如你哋睇3年後，我3年你過到第一個樽頸位，我就定係3年嘅個期。你3年你過到先啦。第一年好似好勤力喎，好似好為間館啊，成日好為個師傅啊，好為個館啊口啊，好為個壇啊，好為個施工啊咁喎。第2年都好似幾雀躍喎，學得幾好咁，好勤力咁喎，係嘛？冇叫你洗廁所洗地嘅，但係佢自動嘅喎。啊，我真係覺得係好感恩啦嚇，因為收到咁嘅徒弟係嘛？唔夠3年啊，第2年啦話口未完啫，跟住就開始變㗎啦。嗰頭讚佢唔夠2個月就會變晒啊！所以師傅唔讚得，可能小氣。好似啲胎神咁樣小氣啊！係啊，會騎咗第二度。係啊，咁啊，客亦都係啦，係咪啊？好似好感激咁樣，好似好感恩咁樣，又點如何那般啊，發晒誓啊咁樣，佢嚟唔夠幾處，總之冇咗事，為咩？有啲就輸打贏要啦，佢去唔到佢個理想咯。佢又覺得唔係啦，或者佢覺得係醫生嘅好嘢啦，唔係師傅好嘢啦，咁樣啲忘恩負義之徒嚟㗎啦。